等咗幾分鐘咧，我嘢就到咗，你啲葱好喎，咁樣另外擺開。咁如果你真係唔中意食葱，你可以掉咗佢㗎嘛。細個嘅時候咧，就成日有機會食到油炸鬼嘅，咁嗰陣就冇話健唔健康。不過咧，我哋廣州人啊，都會有一種説法，尤其阿媽佢話熱氣啊，唔好食咁多啊。24小時辦證中心，睇上去唔係好多人咯。咁既然咁啱，我嚟到呢邊，咁啊順便做埋個簽字佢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朝頭早7點8個字啊，7點40分啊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福祥路，喺我正前方咧就係紅會醫院啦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咧會因應2位觀眾嘅要求，去拍攝佢哋曾經住過地方嘅第一站，就係牛奶廠街啦。咁我而家未食早餐，喺度食啲嘢先啦。喺附近有一個地方食雞粥係唔錯嘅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就福祥路啦，正前方紅會醫院。我應該會喺前邊往右轉嘅。我計劃去鴻記就食雞粥，而且佢哋咧喺同福路呢度係有2間店面鋪面嘅。我哋而家就先去總店睇下先。因為咧呢度係屬於老城區啊，即係海珠區最老城區之一啦。咁所以咧就好多老街坊喺度住嘅。咁啊，自然咧道路亦都係比較狹窄。有老街坊喺度住啊，咁啊好多早餐檔啊，呢個之前都經過㗎啦。前邊好似都仲有幾間嘅。咁我梗係屬意鴻記雞粥，因為有一位觀眾咧，佢就話：想睇下而家啲炸麵，或者香港會叫炸兩，又或者油炸鬼呢一樣嘢。出品係點啦？不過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啊，好多時候咧，可能會因為設備有限啊，又或者係排污各種原因咧，其實好少店家會自己喺鋪頭裏邊做嘅。有不少咧都係攞貨嘅，不過即使係攞貨都好啦，朝頭早嚟到咧，應該係會新鮮啲吧嚇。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就喺對面啊！哇，坐滿人啊！咁啊係，因為呢度咧係總店啊，佢面積真係比較細嘅。咁至於右手邊入去咧就係牛奶廠街啦。等我睇下冇位先，滿座啊，滿座喎！呢度有位。哇！我揾到位啦不過可惜咧舊鋪呢度係未有咁早有雞粥嘅。咁我揀咗一個牛肉粥，咁我咧係揀咗個牛肉粥同埋油炸鬼。咁總共收我14蚊。然之後老鋪呢度咧特別有味道嘅係逼熱啲嘅，呢個係事實上嚟嘅。咁但係大多數咧都係附近嘅街坊啊，係嘛？油炸鬼度啦，嗱就係咁樣啦。咁佢哋好有心思係切開賣嘅切開賣嘅。然之後俾大家睇下，咦新鮮嘅咩？新鮮嘅咩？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喺門口啊係有個櫃擺住啲油炸鬼嘅。咁再嚟喎大家睇下，就喺你面前拉腸粉啊！佢係呢種，我估應該係布拉嘅，因為佢會擺喺中間嗰度條布，跟住推去後邊嘅。但係太細節我就不得而知啦。咁另外咧，由於食得腸粉太多啦所以今日唔食腸粉，我哋等上粥。咁另外咧，啱先問咗老闆娘啦，雞粥咧呢邊要10點鐘之後先供應嘅，但係如果係好想食雞粥嘅話咧，可以過去隔離新店係都係喺隔離啊，都係佢哋旗下嘅。咁因為我上次食過雞粥啦，咁今次就試下其他啦。等咗幾分鐘咧，我嘢就到咗，你啲葱好喎，咁樣另外擺開。咁如果你真係唔中意食葱，你可以掉咗佢㗎嘛。呢個就得比較拉啊。再嚟咧就係牛肉片啦，睇上去唔似話嗰種醃到好發白嘅，但係就應該係有醃過㗎咁再嚟咧油炸鬼應該係咁食嘅擺落去，然之後咧攞隻羹接住。
趁熱仲滴緊啲粥嘅時候咧，抌落個口。油炸鬼咧好得意嘅，而家多咗好多咧，因為為咗健康啊，多咗好多嗰啲半成品，然之後自己開粉咁去炸嘅嗰種，呢種唔係嘅。嗱，老實講，你話日日食唔健康係真嘅，但係咧偶爾一試不妨。咁而且咧，有時候不健康嘅東西咧都是美味的嚇。咩？繼續咧。細個嘅時候咧，就成日有機會食到油炸鬼嘅，咁嗰陣就冇話健唔健康。不過咧，我哋廣州人啊，都會有一種説法，尤其阿媽佢話熱氣啊，唔好食咁多啊，咁偶爾都會俾食嘅嚇。可能阿媽瞓晏咗急啩當時，然之後咧，當時咧認為最冇咁熱嘅食法咧就浸落啲粥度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我哋就形成咗呢種習慣。但係有個問題係咁嘅。粥咧，粥底咧一定要係用我哋啲廣府呢種粥底，大家睇下，佢係相對比較冇咁結。嗱，佢係肯定唔係現炸嘅，咁啊都好正常啦。但係咧，外皮嘅都有少少脆嘅，食到後段咧都係有嗰種油香味嘅。唔知大家中意邊部分咧？嗱，譬如好似呢部分咁咧，我記得細個經常會食得到嘅，佢有少少咧，好似呢啲咁樣好硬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啱先嗰嚿俾我食咗。裏邊咧氣孔比較少嘅咧，其實相對冇咁好食嘅。呢個還可以啦嚇。有時候有啲會炸得好大條嘅咧，嗰啲都好食嘅，尤其個頭嗰部分。當你食到差唔多啦，粥咧亦都變到冇咁熱喎，咁你可以試件牛嘅啦。牛肉好食喎，唔係嗰啲醃到好離譜嗰種嘅噃嚇，仲夠滑嘅噃，恰到好處，啱好喎。咁如果咧食拉腸粉咧，我中意肉碎嘅，但係如果食粥咧就好少會落肉碎嘅，都係用牛肉片居多。嗱好啦，我慢慢食飽之後咧，入去牛奶廠街，因為喺我右手邊就係嘅。嗱好啦，我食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咧。嗱，我估嘅就係因為以前我仲喺國企做嘅時候咧，係有一個供應商喺呢度附近嘅。當時要經常夜晚黑過嚟監督工作啦嚇，睇出貨。咁然之後咧，夜晚黑當時咧已經見到紅記雞粥噶啦。咁我估會唔會係因為佢哋做宵夜起價吧嚇？我唔知啊。所以咧，佢哋嘅味道係比較偏濃嘅，又或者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而家係朝頭早啊，味覺肯定係覺得啲嘢係濃味啲，所以咧佢哋嘅味道係偏濃嘅。接落嚟我哋就入到嚟牛奶廠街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牛奶廠街唔係好長嘅。我喺應該係大概1年半之前到啦，曾經嚟過一次㗎。當時俾到我感覺就係呢度都留得翻幾足嘅老城區嘅味啦嚇。我正面啊盤龍西係一條巷嚟嘅，又有呢種坐喺路邊食嘅早餐嘅喎，反而好似呢啲仲好啊。不過好在紅記雞粥都唔差。如果想坐得舒服就梗係過去新店嗰度啦，但係如果講要揾翻舊嗰種味道就梗係坐舊店呢度啦。咁我哋繼續喺呢度行。面前見到盤龍西呢度咧就寶安二行，咁通常咧啲路名都係好得意嘅，佢可能咧要用翻大路條名啊，譬如話面前寫住同福東南約，咁啊仲有個整單車嘅鋪頭添喎。咁啊再嚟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呢度其實係幾多平房㗎，咁但係咧好多都係有人住嘅，咁啊有啲啊變咗髮廊啦，有啲啊仲賣下菜啦。哇，5蚊2份喎！佢啲菜一棵一棵摘好晒嘅喎，又幾好喎。咁不過咧，行去後邊仲有一個大市場嘅，應該少啲人過嚟買吧。嗱，一路行又見到有早餐檔嘅喎，勁喎嚇！啲街坊咧就係咁坐喺嗰啲鋪頭門口食翻份靚早餐㗎啦。嗱，呢度面前呢度就係我之前所講嗰啲平房啊，不過呢個稍微高啲啦。呢個有2層嘅幾古舊。譬如呢度亦是如此，牛奶廠街20號，就好似我小時候住喺大南路嗰種感覺，就係呢啲咁舊嘅屋嚟嘅。
咁另外咧喺呢度附近仲有一個好大地標就係紅會醫院啊。咁所以喺我右手邊啊，亦都會有紅會醫院嘅宿舍。咁有觀眾就話：哇，因為仲要配宿舍，咁人哋醫生咧工作時間比較長㗎。好辛苦嘅，有時間休息。如果將啲時間擺晒喺通勤嗰度嘅話，係唔係一件好事？所以咪有佢哋宿舍咯。正如我剛才所講啦，牛奶廠街就唔係好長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嚟到呢度咧應該就已經行完㗎啦。咁我哋會繼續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如果我又冇記錯嘅話咧，一路行翻出去就已經會去得到寶崗大道嘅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喺面前見到咧？呢啲咧真係好有老海珠嘅特色。因為點解咧？通常啊，海珠嗰啲舊嘅地方咧，除咗外邊南亞西嗰啲之外，好多都係呢種咧，好多三丫口啊、三叉口嘅路㗎。咁佢又改造唔到喎，中間零零舍舍有一間屋咁樣嘅。相比起越秀甚至乎東山嗰邊咧，呢邊會有更多更樓啊嗰啲，嗰陣以前係冇咁多嗰啲打鐘啊、睇計時器啊嘛。咁但係翻到去嗰邊嘅話咧，因為始終可能近市中心吧，當時市中心咧，咁係會多啲嘅，係會少啲，呢邊多啲。所以零零舍舍佢係會有間咁嘅屋嘅。嗱，終於嚟到呢度咧就寶賢北口啦。咁如果轉左嘅話，應該係會翻去同福中嘅。咁如果轉右咧，應該就係可以去到寶崗大道。希望我冇記錯啊。咁不如我哋行喺左邊啊嚇。咁喺附近去到大概江南西咧，嗰度啲舊街舊巷，亦都係有呢一種感覺㗎。南村嗰度咧，上次咪同大家去過嘅，喺一出去就地鐵站有市場嗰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有呢種感覺，甚至乎翻到去基樓下道咧。都係類似嘅。咁面前呢度寶玉直小學應該係位於寶玉直街啦，冇錯啦，面前就見到啦。咁睇下點行啦，轉左咧，不如我都大話年幾2年咁滯冇入過嚟啦嚇。變化真係唔係好大。一來好老實講，我對呢度咧並不太熟嘅啫。我話之前咧供應商嘅事情咧，一來嗰陣係夜晚嚟，二來咧真係去到好少一部分。當時咧，佢哋係供應一啲印刷品俾我哋嘅。咁據我所知，嗰啲鋪頭好似都已經搬走晒嘅，好似話全部搬晒番禺做，因為嗰啲環保啊、排污各種原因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只係道聽途說嘅啫啊。呢度先至係寶崗直街喎。我哋唔好行，我哋繼續行翻呢度，行翻呢度出去。呢條路比較闊少少，咁但係咧，我喺度行咗咁耐咧，都見唔到有4個轆經過嘅轆。呢度咧就係小學嘅正門啊！而家未放假㗎，仲係要返學中嘅。不過當然啦，而家呢個時間咧，8點半咁滯咧，同學仔肯定返晒學啦。嗱，喺學校附近咧，亦都好多呢啲託管班、午休晚託。我哋面前行緊呢個叫盧江里啊！我前邊仲勁喎，呢度寫住寶崗天主堂。因為我仲有下一個地方要去，我唔過去啦。家姐都係喺門口睇下嘅啫，又入唔到去嘅，係嘛？呢度叫崇聖里，唔係喎，咁我已經望到啦嚇。肯定係唔係好大嘅。你話同石室嗰啲對比嘅話，寶崗天主堂係有開門嘅。好啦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差唔多到觀眾要揾嘅地方啦。其實喺我左手邊咧，就已經係寶崗體育場、寶崗足球場啊。各有各說法啦。咁我而家企喺呢度咧，就叫新鳳場大街。觀眾要揾嘅地方應該就喺前邊，再行多2-3分鐘就會到㗎啦。咁咧，觀眾嘅描述係叫做寶山里21號。我哋一路行一路揾啦。
咁啊，左邊就見到呢個門牌啊，仲寫住新鳳場大街嘅。咁呢條路咧行起身都幾舒服嘅喎，大家睇下上邊，同埋啲樹木又夠老。咁啊呢邊就係體育場嘅一角啦，都睇得到啊，係嘛？咁啊然之後啊，仲有廣州市海珠區足球協會。咁咧又係海珠區呢一種有新有老結合嘅地方嚟嘅。咁啊有啲係比較高嘅住宅樓，同樣喺右手邊咧，亦都會有啲差唔多好似平房咁嘅地方啦。咁咧，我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應該就喺前邊啦，因為我已經揾到16號啦，可能一直行吧嚇。希望今次可以順利揾得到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度已經見到寶崗體育場嘅入口咯喎。嗱，右邊呢棟樓咧就新啲、新淨啲嘅，左邊係體育場。咁後邊咧有啲屋咧，我已經見到係有加裝電梯嘅。咁老城區9層樓嘅有加裝電梯嘅。再嚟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一度啦，已經見到體育場裏邊嗰啲好高嗰啲射燈啊，但係咧我仲未見到門牌喎，前邊呢度叫做廣州市海珠區勞動人事爭議仲裁委員會，咁即是咩咧？有時有啲老細違反咗勞動法喎，但係又未至於到話要上法庭嘅，即係譬如話佢亂咁克扣你工資啊，各種啦嚇，咁其實就會嚟到呢度調解嘅。我哋做會計咧，最驚就係嚟呢啲，因為你係唔需要好似法庭咁羅列嗰啲好專業嘅法律詞語，係啊。弊啦！我睇見好似已經過咗咯喎，但係咧呢度寫住人後直街喎，咁不如我哋行翻轉頭少少睇下，我揾翻寶山里先啦，睇下會唔會喺就喺呢個勞動仲裁呢度入去啊？但係咧我一路行咧都一路揾唔到門牌嘅，睇下前邊呢度有冇？呢度寫住睇唔到嗰啲字，哇太細！呢度叫做茶亭前，真係好難啊嘛，唔通又揾唔到？等我再睇下手機先。嗱，呢度咧就已經係先頭我所講嗰啲勞動仲裁嘅地方啦。我哋行到嚟呢度睇睇，再經過仔細嘅查詢啦，我終於揾到啦，而且咧仲要係21號啊！原來而家21號咧變咗呢個偉鴻食雜店喎。咁應該喺前邊再轉翻左，往左邊轉嘅。咁我哋喺呢度轉左行翻過去，所以有時候手提電話地圖咧都係順唔過嘅，都係要自己行先得嘅。仲有3分鐘就到，好快嘅啫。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就應該喺呢個鐵閘入去嘅，佢就唔係嗰種封閉嘅社區，佢應該係去到夜晚黑嘅時候咧，就會關閉起身。咁朝頭早咧就正常可以通行嘅。我哋入去仲有2分鐘就到啦嚇！我哋揾嗰個偉鴻食雜店。應該係呢度入嚟吧嚇。地圖確實係咁顯示嘅，入嚟呢度往右轉應該就到得到㗎啦。睇下啱唔啱先。然之後應該喺呢度往右轉吧嚇。行到盡頭就見到啦。咁我已經見到㗎啦。嗱，喺面前呢個有個叔叔擋住咗啦，就係21號啦。咁個偉鴻食雜店係之一嚟嘅。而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已經係寶山里啦。哇！觀眾原來以前住呢啲咁勁咁靚嘅屋㗎喎，3層樓高嘅，上邊仲有加裝天棚嘅。呢度咧嗱，譬如呢度寶山里19號，咁社區都算大喎，但係咧次次地我哋去到5·1新村咧，即係沙園市場附近嗰啲咧咁樣嘅平房嚟嘅。我老婆成日講咧，廣州好多地方都要講普通話，唯獨好似我哋面前呢啲咁樣海珠嘅老城區咧，講粵語嘅機會係比較多嘅。就係呢度偉鴻食雜店，即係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，樓底都幾高㗎。嗱，再換一個角度睇下，咁佢應該住咗好多戶人家嘅。跟住咧嗰度就隻貓咪喺度望住我添。嚟到老城區咧就有啲景象見到㗎啦，貓咪望住我，我又望住佢。我再睇下嘅排水管道係改造過嘅，
二樓住戶種咗好多花嘅，有冷氣機嘅。哇！不過咧，我諗呢到落雨打風咧，應該都幾緊張啊，幾麻煩啊，係咪？因為佢始終獨棟啊。咁啊，但係就好處係採光好啲咯，啲貓咪可以自出自入咯，係咪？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哇！呢度仲有好多部冷氣機喺外牆啦，同埋上邊有嗰啲蘭藤嗰啲植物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我相信呢一位觀眾應該可以滿足得到佢嘅願望啊嚇。咁啊，接落嚟我會翻去許地嗰邊嘅，咁亦都會有觀眾要求拍攝嗰邊，或者叫高第街啦嚇。咁我哋過到去再講，因為佢有俾到詳細地址嘅。咁啊，趁住而家冇落雨，我哋快啲出發，喺呢度過到去海珠廣場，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去食雞粥啊。其實我真心想食雞粥嘅。油炸鬼好多地方都有啊，下次可以試下呢一間啦。心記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啦，有室內有戶外嘅。咁室外就涼爽啲光猛啲啦，裏邊咧就涼爽啲光猛啲啦。咁咧我翻到嚟大德路啦，咁面前咧呢度就辦證中心。咁咧如果我哋要去香港簽注嘅話咧，呢個就喺呢度做嘅，24小時辦證中心。睇上去唔係好多人噃。咁既然咁啱我嚟到呢邊，咁順便做埋個簽注佢啦。咁睇下快唔快先。呢個係新機嚟㗎，等我試下先。咁申請簽注，然之後咧就對個卡落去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之前應該係好似係20蚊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打算簽埋澳門、香港一齊簽嘅。香港係可以簽1年嘅，澳門好似淨係得3個月嘅啫。咁呢度已經睇到啦嚇。全部都係零次嚟嘅。請選擇您要申請的類型。咁我係一定要揀個遊團同埋個人團嘅。澳門都可以揀1年內有效喎，咁最好啦，冇理由揀3個月㗎嘛。又比想象中快喎！我記得上次咧喺呢度簽嘅時候咧，企呢部機嗰個阿姨掃上邊嗰個 cam 咧掃極都掃唔到。嗱，真係非常方便啊！30蚊，咁一次係15蚊嘅，又快喎嚇。咁即咩意思咧？因為嗰張卡上邊係用嗰啲一次性嗰啲刻上去嘅技術啊，咁佢係需要喺上邊寫啲嘢上去卡嗰度睇得到嘅，咁所以咧就要等2分鐘啦。咁好啦，簽注就非常之快，接落嚟我就去滿足觀眾嘅要求，拍攝高第街嘅。簽注成功，請取回通行證。簽注咧非常快完成得到啦。咁因為點解我過嚟呢度簽注咧？其實觀眾要揾嘅高第街其實就好容易嘅啫。高第街270號啊，轉右就可以去得到高第街。咁其實咧仲有一條路叫高第西街嘅，正係高第街對住咧。以前咧其實好多年都係嗱，至少由我有認知開始，高第街咧已經係一啲衣物嘅批發集散地咧，時至今日都仲係嘅。咁喺我頻道開始不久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整嗰啲排水工程啊。咁我相信到時至今日應該基本上完成啦吧。咧就喺前邊。至於我而家企喺呢條路咧，就已經係廣州起義路，通常咧就會叫起義路嘅。喺鏡頭正前方一直行過去咧，就已經係海珠廣場㗎啦。海珠廣場地鐵站。前邊斜斜地呢度咧，玉帶號。嚟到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9點半㗎啦。咁咧因為喺呢啲批發市場附近咧，有好多人咧唔係話正9點翻工㗎，所以咧好多人而家先食早餐。呢度仲現場炸油炸鬼喎，可能呢啲仲好食喎。早知翻嚟呢度食油炸鬼啦。不過唔緊要，聞到好香啊，係啊。不過唔緊要，下次留到下次啫。都仲未入得到高第街啫，就已經見到好多童裝嘅批發啦，係最老牌嘅啦，應該喺廣州嚟講。咁仲有一個天馬行嗰邊嘅，而家嗰邊就已經式微咗嘅啦。哇！呢度仲整緊嘅喎，係咪？觀眾要揾嘅咧，高第街270號，我哋入嚟再講啦。條路整到咁樣，我估嘅咋嚇，會唔會真係以後呢度變成一個
一個叫做咩啊？叫做旅遊景點咧，就真係不得而知。因為咧喺呢度咧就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北京南路嗰邊㗎啦，即係養中街嗰度啊。咁成條街咧都係呢啲服裝批發啦，咁各式各種都有嘅。咁喺起義路呢個入口入嚟咧，就係細冧嘅門牌嘅。咁270號我諗應該要行到差唔多翻去西環街咁滯嗰個方向嘅啦。嗱，嚟到朝頭早都熱鬧喎，嗱又有出貨啦。咁有啲鋪頭未租出去嘅。呢度咧係咁嘅，大多數咧都係內衣嘅批發嘅。咁當然亦都唔會只有內衣，亦都有呢啲衫啦男裝啦、女裝啦。咁喺呢度轉過去咧掃波行，我哋今日唔過去啦我哋完成咗觀眾嘅要求先。大家睇下呢塊牌幾大個，已經見到係高第街31號啦。咁再嚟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好似同我一樣啊？其實咧應該係我覺得老廣州咧會將呢度稱之為讀音高大，即係近呢個大字嗰個音嘅高大街咁樣樣嘅。嗱，講咗幾句無奈啊，而家已經係65號啦。咁應該係要行到去北京南路咁滯嗰個方向嘅。呢度聯勝里裏邊咧係會仲揾到好多許氏嗰啲舊屋舊居嘅。暫時感覺上咧生意比我上一次嚟到都熱鬧嘅，不過當然啦，每個時段有每個時段唔同嘅，尤其係做批發生意嘅咧，佢哋要顧及到嗰啲汽車啊、交通嘅管制啊，太大嘅貨車咧係唔可以上路啊，喺老城區。咁喺呢度咧，相對佢哋啲貨物可能冇咁重啦，都係大包細包，咁攞小車都可以運送得到，咁所以就生意仲可以繼續啦。再嚟仲有賣泳衣嘅啦，面前我已經見到啦，係98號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許地啦，一入去就許地啊。咁我哋今日唔入去啦。咁再嚟咧，附近亦都有一所比較大型嘅學校啊，就係廣州市第10中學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呢個口都過得到去嘅。因為當時咧我讀初中啊，我初中有啲同學都係升學喺10中，因為佢哋住附近咧，有啲成績比較好嘅同學咧，佢可以任佢揀㗎嘛。咁佢唔讀華僑中學啦，咁咪讀10中咯，係咪？行到嚟呢度135號咧，我已經見到前邊粵海天河城，即係以前嘅養中街嗰個位置嘅。咁應該會仲揾得到210號吧？希望唔會冇咗。同埋據我所知咧，高第街咧冇話好似之前嗰啲咁樣大改造過啊。sorry， 唔好意思，係270號。咁我哋睇咗先嚇，行到盡頭再講。哇！除咗賣內衣以外咧，仲有咩啊？外貿孖煙通。咁如果冇記錯咧，高第街附近呢度啊，除咗內衣啊以外咧，其實仲有鞋嘅批發㗎。不過咧就始終冇以前咁旺場啊。以前咧，如果外邊啊嗰啲貨商咧要嚟廣州採購鞋咧，第一時間諗到就梗係嚟高第街起義路呢度嘅。咁而家就少咗佢。嚟到呢度咧，已經係179號咯，但係前邊咧已經係盡頭㗎咯。會唔會不幸嚴重又冇咗咧？咁點都好啦，我行勻條路再講啦嚇。高第街270號。開始又有啲起色啦，因為我呢度已經見到227號啦。咁如果佢門牌唔會一次過跳得太多嘅話咧，可能真係去到路口嗰度就揾得到㗎啦。咁233號爭幾十個號碼啫喎。嚟到呢度咧，真係差唔多開估啊！
253號，咁唔排除係有呢個可能嘅。然之後咧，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養中街啊！細個我就住嗰度。咁啊睇嚟咧，我同呢位觀眾咧，真係都係算得上半個街坊㗎喎嚇。嗱，257、261，咁啊睇下而家仲喺唔喺度啦嚇。不過即使唔喺度咧，呢幾個門牌咧，相信觀眾以前曾經喺度住嘅地方嘅時候咧，都應該都仲喺度嘅。267號，咁應該係可以揾得到啦。嗱，呢度係269號，咁按道理咧應該係呢邊嘅，呢邊嘅。咁但係咧就已經變成咁樣啦。係啊，呢度273號，咁我都暫且過嚟呢度睇睇佢啦。但係據我所知應該就唔啱嘅。嗱，不過即使係都好啦嚇，我就假設係啦嚇，咁應該係呢幾間屋，咁行入去已經係西環街啊，各種嗰啲舊屋嚟㗎啦，係完全用唔到㗎啦，係咪？再換個角度俾你睇下，咁我估㗎咋，如果個門牌仲係喺度嘅，我估可能係呢一間，大家再睇下係咪係好古舊嗰種民國風嘅建築物嚟嘅。咁啊，呢度寫住啊嗱，267號搬咗去對面，咁啊大概應該我估呢個位置啦，大概應該呢個位置，希望我可以咁好啦。今日影片亦都差唔多係時候結束啦。希望我揾嘅地方啱啦嚇。如果有觀眾有你想我幫你揾個地方嘅話咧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快滿足你嘅要求嘅。咁我就係時候翻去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。拜拜。